好開心啊！今日6月7號，我哋終於成團啊！花花同你去旅行，第2次旅行成功組團啊！今次係87人啦，有2車啦。咁我哋就會去中山、佛山去玩嘅。咁我希望大家都玩得開心啦。期間我梗係唔少都要拍片俾大家睇下噶啦。希望咧大家團友咧都有愉快嘅一天啊！好啦，第一站我哋會去中山嘅古董汽車博物館，入場費已經包咗噶啦。喺館裏邊咧，我哋睇到超過100年嘅古董車啦，館裏邊收藏咗超過500件嘅古董噶，真係好值得我哋睇下。午餐呢，我哋就會去中山一間專係食脆肉鯇嘅餐廳啦。除咗品嚐脆肉鯇之外呢，中山嘅乳鴿點少得噶？我哋每個團友都會有一隻乳鴿啦。食飽飽之後呢，我哋會落返佛山啊，就去呢一個2024年2月10日先開張嘅有廣東宋城之稱嘅千古情景區啊。呢個我哋係包咗呢個貴賓席啦，門券呢就係268蚊一位噶啦。咁呢個廣東千古情呢，係被譽為一生必看嘅大型實景歌舞表演啊，用高科技演繹一場跨越萬年嘅珠三角故事，有燈光配合嘅舞台效果，造成時空交錯嘅奇幻景色啊！哇，我都好期待啊！然後我哋繼續喺呢個佛山呢個歡樂海岸 Plus 呢個主題街區呢，去行街打下卡，感受下熱鬧嘅氣氛。行完一輪之後，我哋又上返車嚟到呢度佛山，點可以唔試順德菜啊？聽聞順德個個都係廚師嚟嘅，今次我哋去試呢一間係新派順德菜，希望大家都食得開心啦。晚飯後呢，行程係結束噶啦，我哋會經翻深中通道呢，翻返去深圳指定嘅關口解散嘅。多謝大家收睇，記得訂閱、分享同埋留言啊！仲有啊，最好追隨我嘅 Facebook 同埋我嘅IG 啦。多謝收睇，拜拜。